Hello，各位股友大家好。今日2025年嘅3月31號星期一啊，咁今日就上個禮拜五拍一條片啦，咁今日又拍一條片啦，咁繼續良心系列啦。今日拍咧，主要原因係因為第喺個4月2號，即係對等關稅嚟之前啦，咁然後今日咧係一個好似感覺上有一個小股災 feel 啊個感覺。咁但係如果有聽開我早晨明燈每朝講嘅考慮啦嚇，一路講即係呢半年入邊嗰個考慮啦。其實3、4月回吐咧嚇，意料之中啦，即係已經講咗嗰個走勢會係咁樣。咁呢樣嘢咧，有陣時係咁樣啦，你又唔知道究竟係個市令到佢跌啦，定還是個市要跌，又就出啲咁嘅嘢啦嚇，即係有陣時呢啲嘢就即係好巧合㗎嚇，好巧妙。咁3、4月預計佢回吐就本身一路講佢上半年會升啦，先升啦，然後3、4月會有個小回吐，咁你會驚嘅。跟住咧佢會反彈，咁原先預期反彈咧就會都高啲嘅，但係咧好衰唔衰咧？上次佢又死都唔肯跌咧，就喺嗰度咧磨撐住咧，就令到嗰個前頂咧冇辦法再高，即係上一個頂咧就冇辦法再升高啲，冇辦法再突破。所以而家嘅預期係乜嘢咧？佢上一次條片都講過啦，佢會再跌落嚟啦嚇，咁我嗰日都講啦，即係已經係個跌勢個格局係成形㗎啦嚇，即係呢一支陰燭嗰陣時我已經講，即係講咗係要做啦。其實呢一支陰燭其實牽連到去 A 股嘅，A 股嗰支陰燭都係咁樣。咁但係嗰啲往事啦就唔多再講點解會咁諗啦，就早上已經講咗啦。咁而呢個跌勢出現咗啦，咁會估喺邊度咧？我哋都再重複一次，就係16、100啦，同埋50呢啲位啦。嚇，應該就唔會去到320咁低住嚇，唔會咁低住。但係今年咧唔知邊一個月啊，總之今年咧，我估計啦嚇，佢回吐翻去到見2萬點邊，甚至乎19000XX 咧係存在機會嘅嚇，存在機會嘅。咁我唔能夠講話嗰個。即係未來一定係點做，但係如果我自己嘅話咧，我會選擇咧呢個位跌咗落嚟啦，即係過到61.58啦，或者50啦嚇，呢度上次講過啦，減啲淡倉啦，係咪食啲淡倉啦？咁啊可能喺呢啲位開始轉睇好少少啦嚇，如果去到50就多少少啦，618為減啲淡倉就頂一頂住先，咁然後去到再落多少少啦，差唔多到50咧，咁啊減晒啲淡倉啦。你好彩地能夠去到50，我就減晒啲淡倉。咁呢個50都唔係亂咁嚟嘅，都係建基於我哋講過啦嚇。呢個反彈回吐係50嘅嚇，多數都係50，冇一定，但多數都係50。而少部分係618，嗰個比例差好遠嘅，即係可能70%都50嘅。然後咧618咧或者係調翻轉係320啦嚇。咁樣嘅話咧，可能係大概10%啦，即係咁樣一個比例嚇。咁以往有我個波幅表喺度噶嘛。我近排而家就冇做啦，懶鬼啦嚇。咁以往都有做，每個月嘅頭我都會個報俾大家睇。咁從呢個10幾年啦，我講咗2-3年啦，加埋13、14年啦嚇。咁佢都出現呢一個數字㗎。呢個就我都講嗰句啦，即係你唔係信我啊嚇，我就統計咗條數出嚟，嗰條統計數就係咁樣嘅。咁而佢都有一個 down trend， 咁佢 down trend 只不過 down trend 多同少咁解啫。所以準同唔準咧，個 down trend 係啱咧，你就啱㗎啦嘛。係嘛？你唔使諗，唔需要去諗咧，一定咧係中晒啊啱晒，唔會㗎。我就Day One已經講，我都唔會做到呢一件事㗎，做唔到㗎。即係我哋即係你唔好站在一個挑戰我講嘢啱唔啱嘅一個角度。我哋大家站在一個角度就係，咦佢跌喎，喂喺嗰啲位咧，我哋注意下就得㗎啦。就咁樣，錯就錯啦。咁錯咧你就鬧都冇意思嘅，你就諗下，喂點兜先，兜唔兜先，咁就 OK 㗎。即係我自己就永遠都係呢啲方向嘅。你罵鬧人都冇乜意義噶嘛，係嘛？咁你自己知衰咪得咯嚇，即係我長期都知衰啊，即係唔好唔好啦，即係好好啦咁樣啦。咁唔講啲廢話啦，咁即係去到呢啲位，咁你咪就諗好嗰個策略，我點做啦？咁如果佢再穿嘅，咁我呢度假設我做喺呢個位置，我做咗減晒淡倉啦。咁喺呢個位置咧，我有一口仔嘅好倉，喂咁。再穿落去，你唔好理佢咯嚇！你孭住我哋買嘅嗰啲標的物影響唔大噶嘛，唔好買牛熊證啊！我已經講咗好多次咧，牛熊證你 day trade 我都冇乜説話講。而家啲牛熊證都抹價好厲害，我有一日 cut 圖啊，無啦啦 cut 8格出嚟嘅大佬，爭8格我點贏啫？咁嘢冇可能贏錢啊嘛！我買唔到，買到咧我輸硬俾你嘅。唔同咗啦嚇，即係嗰個環境同我好多幾年前玩唔同咗。你要知道你贏咧，你係已經係
好大嘅程度上係一個好彩嘅，特別係啲轉身 turn around， 我以前成日教㗎嘛。你 turn around， 你睇落去，喂係高低點啊，有5格喎。你 turn around 嗰下佢快過你嘅，係咪？一收你2格，你都即冇變咗贏3格喎。咁你條數咪計唔啱咯？你點計都計唔啱咯？明白未啊？即係等於你去我計，譬如我以前成日有做馬會啲足球統計㗎嘛，賽馬統計都有，賽馬統計就唔係咁樣做嘅。咁我講足球統計，我足球統計我做統計嗰下同譬如我做統計嗰下，我係攞馬會嘅基數去做嘅，即係馬會嘅結咗數嘅嗰個數去做嘅，即係佢最後嗰秒鐘停嗰盤啦，就封嗰盤啦，嗰個數去做。但係你知道啦，好多時喺開盤前開盤後佢會改變㗎嘛，係嘛？譬如特別係啲讓球啦，啲平半啊，平手啊，呢啲佢會變㗎嘛。咁佢一變嘅時候咧，喂，你統計就用啲紮數，但係你買嗰下你唔會等到最後嗰秒，我哋冇呢個能力㗎嘛，唔會等到最後嗰秒，同埋點解賽馬嘅飛佢一定要喺最後嗰秒會先落咧？因為賽馬係一個大彩池嚟㗎嘛，上下會拉扯㗎嘛。如果佢唔喺最尾嗰下咧計落去就懟落去咧，佢係計唔到數㗎，條數係唔啱㗎，明白未啊？呢個係即係10幾廿年前就已經係講啦，所以佢點解一定係揀最尾嗰下咧？佢唔係唔俾你知，係佢其一都唔俾你知啦，其二就因為佢會改變個彩池咁。咁所以你咁樣統計嘅話，我計條數出嚟唔對路喎。我統計嗰條數咧就死數嚟嘅，跟等我買嗰下咧，喂成日喺前面住，所以咁你會錯，即係你一定要知道咗，即係嗰個 situation 係一個咁樣嘅狀態啦。係啦，咁即係總之種恆指即係你假設如果佢真係穿咗啦佢唔啱啊，穿咗落咗嚟，就因為都有嘅即係但係好細，即係單位數嘅低單位數嘅一個數字。咁會唔會話再插穿落去咧？就等於我講6000點咯，佢唔會跌一次過跌咁多嘅，好少跌到咁多。如果係咁咧，我哋就採用一個方法就係跌到50，有一口好倉啦，搏反彈。呢度落去佢真係 hit 到佢咁啊搏2口反彈。236咧好極端，好極端。我呢個我冇乜印象啦，我印象就冇咁犀利嘅。咁啊，如果咧佢真係去到236，咁你就3注咯。咁佢再落咧我就冇見過啦。即一定係冇見過噶啦。咁所以咁嘅時候你反彈，我去到翻呢啲位，你咪甩身 ，at least 甩身啦。跟住你可以重新再部署啊嘛，係嘛？你用個咁嘅策略去諗，但係佢嘅最大弱點係乜嘢咧？就係好悶，你好驚，等陣。就係咁咯，咁你克服到自己咯。咁數字話咗俾你聽啦，咁啊大家成日講數字行先咧，我哋要攞數字出嚟。我啊成日同大家講，你唔好數字控你唔好乜嘢都俾啲數字控制你。你要有前瞻性，你要睇前邊嘅前瞻性唔係占卜性你唔係真係占卜佢，你係前瞻佢，咁你先有意義咁啊！做嘢你淨係睇數字，嗰啲數字係死嘅我哋老細都講啦，係嘛？即係政府都話嗰啲嘢。過往個表現唔代表未來嘅表現啊嘛，係嘛？你仲有埋啲莊家股喺度，更加唔代表啦。咁所以你自己有前瞻性，你諗下，喂，我去到嗰啲位，我咁做就 OK 啦。咁今日就唔係主力唔係想教，即係講呢啲咁樣嘅嘢啊。呢啲過往有啲片我落咗噶啦即係以往啲片已經講好多呢啲咁樣嘅講法啦如果有新嘅股，因為都近排多咗人 subscribe 我啦。咁有興趣嘅你可以抄翻啲舊片嚟睇啦。咁講咩咧？咁講美股大跌啦。咁今朝早都講過美股大跌呢樣嘢啦。咁美股大跌，而家仲跌緊㗎。咁跌亦都係早一段時間已經講啦，即係4月2號前咧一定係會有呢啲避險㗎啦。咁你避唔避到嘅啫即係我就避唔到嘅，我話避唔到係 Nvidia 嘅。咁我就決定唔避啦因為條數唔對路嘅，即係唔緊要嘅捱佢啦咁樣就咁樣諗啦個心態第一。同埋我認為4月2號咧，或者等陣先講啦。咁我就走唔到啦。咁但係我手頭上我有啲乜嘢咧？我有啲 YNG yen 啦，有啲EWV 啦日股啦即係有呢啲咁嘅淡倉，有 BT 啦，即係睇淡嘅。我有呢啲護住個倉。咁上上落落咧，當然我 Nvidia 最大注嘅。咁但係嗰啲上上落落咧都可以幫到我 compensate 到一部分嘅損失啦咁樣，即係個咁嘅考慮啦。咁嗱，美股大跌，咁早幾日有講過啦。咁當幾日早晨明燈都講啦，就佢係避險呢個4月2號係好明顯嘅。而當時講一樣嘢就係，佢其實咧就唔係真係好驚。點解咧？因為咧債金嗰啲咧就唔係話特別反應得好明顯，而最主要日元係繼續升嘅，繼續跌啊。日元繼續跌咧就即係唔係咁驚，但係去到今日上日同今日。上日咧唔確定，今日咧就真係驚啦。
今日咧似乎就比較擔心啦。因為你見到咧日元咧開始升嘅，日元升得好緊要啊！日元睇下先啊，一棍揼咗落嚟啊，應該係咪美市？嗱，而家掹緊翻上去啊，掹翻上去。嗱，日元跌得好升得好緊要嘅，呢個係有啲恐慌嘅，就應該係喺有兩個考慮啦。我都唔肯定究竟佢係咪因為季結啊？季結，喂，而家咁嘅環境，我季結啦，有4月2號啦，我不如咧 cash out 咗先，還晒即賣晒啲嘢，還晒啲錢先。sorry 啊，就等明朗啦，我再嚟過。呢個似乎係咁樣，咁啊去到特別去到今日，呢個係特別明顯嘅一件事嚟嘅。咁其實你唔好睇小日元啦，日元係呢段期間嚟講好重要噶，即係跟住嚟緊對我哋嗰個走勢嚟講好重要。咁不過就自己其實已經半年前到啦，已經講係睇淡日股啦，即係已經好睇淡日股啊！認為應該要係去即係做啲部署，所以由當時開始已經講係去部署就 EWB 加啲咯，個低位即係跌得低我咪加啲咯，即係唔會喺佢升嘅時候我就走去買佢，唔會有跌嘅時候我先買咯，因為佢點解咧？佢跟住個加息考慮咧嚟到去改變㗎，佢嗰個日元嗰個變化。咁就相對嚟講咧，影響嗰個美股就唔係咁犀利啊，當其時啊，但係後尾就一路我哋都見有一段期間跌得好緊要噶嘛，係嘛？咁呢就係呢一段期間啦。咁跌得好緊要，就係因為嚟自於嗰個拆倉啦嚇，咁呢個都仲係初步拆倉。其實佢分幾個階段，呢一個拆倉我哋你嗰陣時好早已經講咗會有出現㗎啦。咁跟住講會有第二個階段，第二個階段咧，但係原因因為佢跌得太犀利咧，佢如果時間一路拖咧，佢就會冇咗第二個階段嘅。第二個階段咧就冇咁急，咁冇咁急就俾佢從頭嚟過咧，佢就再借過又推高過，然後又再拆嚇，跟住會唔會再拆咧嚇？一定會再拆嘅，你放心啦嚇，即係呢個係一定會拆翻一個比較相對嚟講正常啲嘅水平。咁但係好啦，咁日元就唔係特別睇好啦。咁而今日咧特別重嘅個原因咧，相信就因為嗰啲汽車關稅。今朝早好大嘅篇幅去講咗，早晨明燈我哋好大嘅篇幅去講汽車關稅，講呢個通脹關係。但通脹關係唔會好似坊間咁講嘅。我都一早已經講咗，通脹呢個關稅令到通脹會係初期出現，然後就直接衰退㗎啦。點解？我哋好簡單彎鳩一下就講。因為呢個通脹唔係嚟自於最傳統嘅嗰種通脹模式，經濟熾熱導致物價上升，係嘛？然後加息去降低嗰個經濟嘅熾熱程度，係嘛？而中間嘅所謂一個工資飛漲係因為個物價上升得好犀利，然後工資加得好，然後工人要求加工資先至去應付個通脹。係咁樣嘅，以往嘅嗰個最傳統嘅嗰種模式係咁樣，但係當時其中一個前提係乜嘢？就係因為個經濟熾熱啊嘛，咁企業有盈利，我先加到加到錢俾你噶嘛。但係而家係加關稅，係直接佢係冇同我經濟冇關，你明唔明啊？即係等於我買路錢，我行入嚟，喂，你件嘢譬如買件麥樂雞咁樣29蚊個餐，喂，跟住你行唔好多啦，我就行入迪士尼樂園，即刻變咗79。就加你5條嘢，咁你話你加關，你話你加稅你加息減息，影唔影響到佢啊？影響唔到，係咪啊？你唯有就剁咗阿米奇道門，咁你先 OK 噶嘛？呢個先係目前嘅 situation 啊嘛，所以坊間嘅講法係唔啱嘅，係唔正確嘅。所以你加咗，到你如果再加咗，如果你因為通脹而聯儲局嘅做法係加息嘅話咧，而最後關稅係唔減嘅時候咧。你話係咪直接就影響企業盈利啊？直接就影響噶啦，都唔會話等咩1年啊，等幾多個財報唔使噶啦，直接就影響噶啦，即刻就恐慌性噶。所以即係可以咁講，你嚟緊嗰啲 case 咧，嚟緊嘅下半年啊，點解我一路講話佢衰退機會大？一個就係頭先講，你唔得嘅時候，你加息即係你通脹加息嘅個市一定冧，而你唔加息即係減息咧、減稅咧、減息咧。你又焗住佢夾倉喎，焗住佢平倉喎，有嘢死緊喎，真係，即係死九成，就係唯一係你唔知幾時。咁但係咁咪廢話，咁你要廢就得啦，唔廢就得啦。咁我自己覺得就你有嘅你可以去關注嘅點就係聯儲局嘅 FOMC 前後，你只能夠做呢啲，我哋只係普通人嚟嘅啫。
我能夠諗到呢啲位，你就係呢啲位做觀察咯，冇咩可以做，或者換一個角度就係、你唔好玩少啲。而家不確定噶嘛，你不確定玩少啲係好正常嘅，係咪啊？你唔通不確定玩多啲，你確定唔玩咩？係咪冇可能噶嘛？即係你不確定嘅時候，你玩多啲，但係你好確定嘅時候，你又走去唔玩，唔會噶嘛。你正常不確定咪玩少啲咯，確定嘅時候你玩多啲咯，咁你先有機會係向上行啊嘛。所以嗰個思考嗰個方式，即係就咁樣啦嚇，大概係一個咁樣嘅諗法啦。咁但係好啦，咁佢而家即係今日嘅原因，你見嗱今日嘅即係個世界係冧晒檔㗎嚇。你睇下呢個日經4個趴。東證3.5呢一邊啊，呢一邊，跟住富時啊呢個台灣啊，台灣就4，跟住韓國3係嘛？喂，香港啊呢度啊1.幾啊算叻噶啦，啊當冇跌噶啦，真係即係咁樣噶啦。香港啊有啲神奇之手嘅嚇，就始終都係咁啊，咁所以佢咁樣嗱，如果你咁樣跌啦，而個問題係乜嘢咧？點解我頭先會講話？喂，我4點解會唔知佢去季結啊 cash out 啊，定係咩原因 cash out 啦？點解你呢一刻先嚟跌啊？跌得咁勁咧，係嘛？呢啲嘢係前邊已經知啦，即係呢個4月2號嘅關稅已經知啦。我都能夠即係我呢啲茂利係嘛，都可以冇話俾你聽，喂，小心啲4月前嘅。咁你嗰啲人有咩可能唔知啊？點解佢係揀嗰日呢一日咁呢2日啦？咁緊要嘅時候佢先至嚟走啊？而關稅個條款咧，你喺前邊咪冇乜嘢好大嘅方向話俾你聽係好啊嘛，係往好嘅方向諗噶嘛。而家出嚟嘅話俾你聽嘅方向，反而係你喺美國設廠嘅會好啲。其實某個程度上係好啲喎。咁而我哋都曾經喺早晨明燈推演過，就話無論佢推啲咩即係嗰啲咩政策出嚟啦，即係講緊特朗普啦嚇，佢推啲咩政策出嚟，咩減稅又好啦，呢啲咁嘅關稅又好啦。都係影響外圍多過本土噶嘛嚇，即係嗰個 situation 咁，其實就輸即係跌嘅機會咧，基本上就係個牌面就係7-8成噶啦，8-9成噶啦，就係咁樣。咁只不過你去邊刻去跌，邊刻開始，咁你呢個就唔知。咁而家講緊話日本，因為始終係出口國啦，汽車嘅出口國好多啦，係嘛？咁而係直接係可以影響到佢國內經濟。咁呢個係確實係影響到日本。咁而再加上一個最大嘅問題係咩咧？就係當日元上升嘅時候咧，佢影響佢嘅出口會更加多，已經唔係關稅咁，即係淨係關稅嘅問題，係連個日 yen 都升埋。咁嘅時候咧，直接就係雙重打擊㗎嚇。所以點解會睇淡？半年前，但係其實都唔知半年前㗎啦，再早啲已經係睇淡。咁但係去翻睇恒科指嘅話咧，恒科指好似相對嚟講就好少少啊嚇。今日收咗粒星嘅。咁今日收咗粒星嘅喺50天線嗰度，咁亦都係一個5420啦嚇。咁本身我講係518啦，應該要跌到50嘅，正常都要跌到50嘅。呢度可能係收一收彈一彈咧，小心佢又再落啊。咁就呢2日啦。咁今日31號，聽日1號、2號啦嚇。咁即係1號、2號都係一個我哋都係日亞盤都日頭嚟噶嘛嚇。咁所以呢個就即係小心會唔會去到518第一個站會反彈啦？嗰日都有講過啦。咁但係相對嚟講，恒科指好似就好啲啊！但係我哋零戶大戶嘅嗰邊咧嚇，睇即係佢今日嘅操作咧，係繼續如之前3週嘅方向咧，係繼續睇淡科技股嚇。前3週我哋已經講咧，即係開始留意佢咧，以為嗰開始佢冇乜動力㗎啦。但係佢持平啲嘢，佢就唔係好有一個明確嘅方向，就喺度徘徊。通常佢唔會嘅，如果繼續要升咧，佢就會有升嘅操作。咁但係而家佢做落去咧，就似乎係持平。持平之後，我都講咗幾次，我好少咁樣講噶嘛。我講咗幾次話，好似冇乜方向，未有方向。咁結果去到未有方向之後，再過多1個禮拜、2個禮拜咁咧，係開始改啦。咁我開始個評語就係持平偏淡，然後睇似乎係做淡啦。見佢係咁加752啊嘛，你見到係咁做啊嘛。咁所以佢而家做落嚟係啱。幾時收手？冇咁快收手應該嚇。咁恒指但係都係嗰句啦嚇，咁我都係話今次嗰個下跌咧，未必會好大嘅，咁啊未必會跌到即係下邊係，咁我覺得跌咗佢會再反彈翻上去。而我睇翻我哋嘅 ATMX 嘅個股啊嚇 ，ATMX 嘅股，我睇咗幾隻隻嚇，未睇得晒。咁 ATMX 嘅個股咧，好多時咧佢哋都會係從個頂底位啦
跌到去382啦、50啦同618啦，呢三個位置啦。咁而比較多嘅情況咧係50同618呢個位置嘅，即係講緊個股。咁所以你回吐佢係咪會跌到去50同618咧？譬如我哋用一個700個範例嚟睇下啦。嗱，頂底啦，呢個頂底比較明顯啦，即係好容易睇得清楚。咁即係佢有機會咧去到呢度咧有啲支持，跟住頂唔住咁，可能有啲位又會有啲磨蹭。咁啊，即係你簡單啲講啦，470到450呢啲位咧，佢可能就會有一個反彈。咁睇下會唔會去到啦？咁其實都已經係會去到嘅機會大啦。咁而當時我哋都講過啦，另外一個統計就係佢咧出業績係呢一日啦，出業績就呢一日啦，跟住個方向向下行啊嘛。係嘛？向下行就行5到8日啦，唔係8到10日啦，或者8到10日啦，8到10個交易日啦。咁啊，即係仲有2-3日啦。咁然後佢會跌大約一個10% 以上嘅一個方向，即係跟個方向跌10%，其實10到15% 到嘅。咁如果10% 嘅話咧，其實佢已經到㗎啦嚇，即係已經係到咗啦。咁如果多5% 啦，咁多5% 嘅話咧，即係大約爭20零蚊啦。咁爭20零蚊，你啱啱好又到呢度喎，咁佢可能喺呢啲位咧，佢會有個反彈。咁呢個反彈咧，又係行5到8日，即係5到8日啦，但係當10日內啦，即係5到10日啦，咁呢個範圍啦。咁咧呢個反彈咧，就又係會行多10%，行翻10% 出嚟嘅。咁即係可能又係去翻呢個中間位呢啲位置呢度咁加翻40零蚊，即係但係呢個位啦跟住再嚟跟住再雙方向咧。往時佢嘅業績後期咧，我睇過統計過好多次咧，都係咁樣嘅。咁你可以記住佢佢其實佢都準嘅。不過有陣時咧，你係要睇你點樣認為嗰個方向，第一日嗰個方向係點樣。有陣時咧係佢會升咗上去，譬如裂口升咗上去，佢跌落嚟。咁其實佢咁樣升咗上去咧，其實你就唔可以繼續升，佢都倒翻落嚟咧，出翻啲陰燭咧。咁其實佢已經係開始轉跌嘅。第二日都轉跌咧，咁呢佢就跌嘅啦，跟住就跌落嚟。咁呢個呢啲係茶餘飯後嘅嘢啦咁啊，就自己睇開，但係見到有啲咁嘅事。咁而最後再講下個 PCE 啦。咁其實美股跌咧都同上次嗰個即係同星期5個 PCE 有啲關係啦。咁朝早佢都講過啦。咁市場啦外面咧都覺得條數就讀得好差噶咁全部就高過預期啦，同埋Core PCE 嘅 MOM 同 YOY 咧都係高於前值啦，即係個同比環比啦。咁市場擔心都係有道理啦不過就我哋好細緻啦，即係市面就冇乜人咁講咁就，但係我就好細緻咁去睇下呢一堆數字咧，究竟背後咧有啲咩考慮啦？第一樣嘢就係今朝都講過嘅，我哋見到啦個 Core PCE 嘅嗰個增長咧，主要都係嚟自於服務項目啦，入邊嗰啲家居服務啊、娛樂啊、住宿嘅餐飲啊呢一類型呢一系列咁樣嘅服務，咁即係咧呢樣嘢咧係我哋之前咧早晨明燈我哋解讀過1、2、3月嘅嗰啲咁嘅 CPI 即係解讀過嗰個細分項目。當時我哋已經講啦嗰個服務類發現到個服務類人工類嘅嘢咧喺度正在增長中即係服務類嘅細分項目。咁相反咧，實物類嘅嘢咧，除咗早期嘅喺關稅前做嘅1月份、2月份嘅時候，我記得係個汽車可能因為關稅嘅問題咧被踢高咗，即係有啲人急住 order 令到佢冇貨就提高咗啲價錢，我都要咗先。咁但係呢個咧都係可控嘅，佢又唔係話好誇張嘅升得，但係咧你見到佢升咗，然後之後咧可能啲宣文或者啲咩嘢咧就 OK 咗之後咧，你見到佢回落嘅大約係咁樣。咁我哋就純粹自己對號入座啦，覺得佢係因為關稅啦。咁但係我冇辦法證實，咁所以而家亦都過咗啦，所以就唔理佢啦。咁其他嘢咧大致上咧係平穩偏淡嘅，即係話啲大致上嘅其他嘅細分項目咧個 CPI 咧佢都係個價格都係因為冇乜變啦，一係就平咗啦，就咁樣嘅情況下，呢個係第一點我哋見到嘅，就係都係服務類嘅嘢PC 服務類嘅嘢咧升咗同人工相關。咁第二樣嘢啦，就除咗個Core PC 有增長之外，其實我哋見到呢個 personal income 咧都一樣係增長咗0.8%，前值嘅0.7%，呢個係 MOM 嚟㗎，即係同比嚟嘅，環比嚟嘅。咁而個 forecast 咧估計咧只係增長0.3%。咁呢度反映咗兩個情況，第一個情況咧工資咧真係貴咗，而且佢係 MOM 月比嚟喎，呢個月比上個月貴喎，咁樣唔係少數嚟喎。第二樣嘢咧就係似乎個預測咧係系統性地咧有啲偏差，因為下面要講嘅一個數據咧同樣都係錯咗預期。咁呢個預期嘅偏差咧係嚟自於咩咧？因為有陣時你要呢啲位唔同嘅月份、唔同嘅時間，你會有啲 seasonal adjustment 嘅 SA 我哋成日講。咁
但係嗰個所謂嘅 adjustment 咧，佢有陣時會唔會有啲特別嘅情況，所以佢錯咗呢種傳統原有嘅嗰種諗法，喂唔啱喎。咁我覺得咧呢樣嘢咧，似乎喺呢個關稅戰咧出現咗之後咧，就令到咧呢班做預期、做預測嘅嗰個 modeling 咧，嗰個 SA 嘅 modeling 咧就有啲出入。我就認為佢係咁樣，因為佢係系統性地咧，全部都錯嘅，幾乎咁就好少有嘅。咁所以呢個係即係變相佢嗰個預期咧，就唔係真係咁有效啦。而真係咩加關稅啊呢啲咁嘅嘢咧，亦都唔係經常性發生嘅。你冇辦法去即刻可以改變得到你個 model 㗎，即係冇乜可能㗎。你都唔敢去改變啊！你錯咗咁點咧？咁你都係跟翻原本咁做，即係會係咁樣機會大。咁第三啦，咁最後一組錯嘅數字係咩咧？就係個錯預期嘅數字啊，係咩咧？就係個 personal spending 啊，即係嗰個個人消費。咁原值就負0.3㗎，即係上個月係負0.3%，咁即係好差啦，大家覺得。但係今次公佈咧係0.4嘅，即係加多咗喎，即係願意使錢咗喎。咦，睇到好似有增長，但係佢竟然係低過0.5喎，即係低過個預期喎，個預期0.5喎，咁即係講緊，如果前邊我嘅預期都偏低，即係如果我前邊用我原有嘅 modeling，我諗出嚟嘅嘢都偏低，而我今次出嚟嘅實際數字對比翻呢個預期，而呢個預期高過去嘅，咁其實個實際數字咧係比你想象中更差嘅，應該係咁樣一個考慮嘅嚇，即係佢俾個真實嗰個你反映到嘅嘢咧，應該係會更差。所以某程度上咧嚇，而家出現咗嗰個情形係乜嘢咧？就係一個我哋喺舊年12月，我哋我做咗好幾個關於嗰啲咩加關稅啊，關於嗰啲咩非法移民啊，我特別係針對非法移民咧講咗一篇好長嘅一個推演，就係因為我認為非法移民，你推走啲非法移民會令到個工資增加，而工資增加之後咧，你物價都增加咧，最後又會出現咧，佢唔消費喎。即係消費減少啦，因為個通脹預期增加嘛，通脹預期增加就會令到你唔用錢噶嘛，係嘛？會令到你咁樣噶嘛。咁即係會慳錢啦，應該咁講啦，會慳錢啦，盡量慳錢啦，唔用少啲啦，儲錢啦。啊，你見最近個儲蓄率都升咗嘅嚇，而且個信心各方面嘅信心指數都係差咗嘅。咁而呢樣嘢咧，我哋見到咧，而家呢刻見到咧，就係啲服務類嘅嘢升，所以 CPI 我點解嗰陣時報紙啲 plan 我已經講，佢就係對翻我哋之前嘅推演。而家咧，再睇翻咧，呢啲咁嘅 personal income 咧，都係上升嘅。確實有個情況就我估計啦，就係因為你喐啲非法移民，而令到啲非法移民原本做嘅工作，要揾一啲非法移民入嚟做啊。咁你又要俾好多 K 跨嘅401K 啊呢啲咁嘅嘢，即係好多呢啲咁嘅嘢要做，即係令到個工資提高咗。呢班人嘅工資亦都高咗啦。啊，咁可能仲有其他嘢啦嚇咁令到咧總體嗰個成本咧增加，而令到總體成本增加係唔係最影響嗰個通脹咧？通脹係一個範數嚟，我覺得最大影響係乜嘢咧？就係佢個商業經營環境。即係我哋今朝早我哋講通脹嗰個問題嘅時候，呢個係最大嘅影響。當你咁做咧，當你咁樣一路長久落去咧，你會令到好多人企唔到嘅，企唔到最後咧就會出馬太效應嘅，即係死一批人就留翻一批人。係會咁樣，咁你呢個時間去蕪存菁，呢個時間要幾長咧？冇人知道嚇，所以中線嚟講，美股我覺得係回調嘅機會係大嘅。咁而即係歸根結底啦，翻返轉頭咁啊，我哋特朗普做咗咁多嘢，其實我諗唔到佢最終想做乜嘢。今朝早亦都講得好清楚，係唔會有人願意翻嚟美國開車廠，然後請翻你啲工人。你話開一間代工廠有可能，品牌車廠冇可能，個可能性好低嘅。因為我都講咗啦，我今朝早已經講咗，你開車廠嘅風險有幾多，同我單純俾25%嘅風險俾你有幾多，而我最終咧，我係冇平到嘅，你明唔明啊？我去你嗰度開，我成本高咗，又係要俾咁多錢，咪等於關稅。我而家俾關稅，咪又係關稅，我有乜意義咧？冇意義啊，係嘛？所以最終係咪 mega 到咧？所以我唔知佢其實佢做緊乜嘢，佢點解要咁做？咁有一種陰謀論就係講話，想推冧個經濟先啦，推冧佢啦。
跟住去到中期選舉啦，去到大選啦，嚟緊大選啦，有第3屆連任啊嘛講嘅時候咧，啲經濟係上翻嚟啦。咁我只可以咁講咯，我都希望係咁咯。如果你真係咁樣，我好開心咯，係咪？你都好開心，大家都好開心。我而家避咗你，係嘛？你唔好話你跌到幾多底啊！我而家俾你咁樣減30%，我先入場買啊！我都條氣都順好多啦，係嘛？跟住你升唔升得翻上？你譬如你再跌多2成，你升唔升得翻上嚟？依家嗰個所謂嘅我買入嗰個3成位，咁我起碼我心理都覺得喂機會大啊嘛，同埋我仲有貨，仲有錢溝貨噶嘛，係咪？我再落去再買，你咁做，然後你最緊要你講嗰句啊嘛，你喺中期選舉之前，你拉翻你佢啊嘛，係咪啊？喂，咁你俾埋 tips 我咯，大佬，即係寫晒喺度。如果呢個陰謀論係真嘅話，咁真唔真？自己諗啊！即係可唔可能發生，或者係咪真係咁樣發生？係咪真係咁勁咧？咁樣係咪即係捉盤大棋？呢盤大棋講緊宇宙大棋嚟，係講緊即係講緊咩仙女人係啊？咩同你一齊捉啊？即係成班人啊！即係成個宇宙咁去捉噶啦，即係咁誇張啊！諗到。我諗就暫時就諗唔到咁遠啦嚇，即係係咪真係咁樣唔知啊？但係總之就呢度咁搞，首先你要想搞冧個經濟，睇嚟你都做得到啦，即係咁樣咯。咁但係有冇跌好多咧？咁我啲成日明燈都講啦嚇，而家個經濟個傳統經濟唔同咗啦。你而家嘅所謂嘅美國經濟主力都係靠平台，所以我都講，如果個市跌咗。我係咪有講？唔知你有冇喺呢度講過？如果你問我揀第一隻股票，我會揀咩？我會揀 Netflix， 即係科技股咁多啊 ，Netflix、Meta 呢啲，我會揀 Netflix 咯。首先我會揀 Netflix 啊，第一隻一定係揀 Netflix 啊，咁啊一定會揀呢啲。咁啊嗰啲咩 PLTL 啊 Panacea 嘛 Panacea 咧，我哋20蚊嗰時咧叫買嘅，跟住就俾咗茂利就出嚟就掟咗個14蚊啊嘛，跟住我都照買咯。我話呢條粉乜啦嚇，無啦啦走出嚟講呢咁嘅嘢，我一個鬧到飛起，我成日中呢招噶嘛，咁啊跟住就即係照買啦，咁啊即係照睇佢啦，咁啊照買，咁都賺啲錢啦，後尾都賺錢嘅，咁啊跟住咁慢慢咁升啦，但係升到咁上下咧，咁升到幾多十蚊啊？70蚊啊，唔記得幾多十蚊啦，我就出嚟講，我都話喂留意下喎，我覺得佢個模式係講係咁勁喎，真係咪咁勁咧？要睇嘅喎。即係我認為咁啦，咁但係跌得落嚟咧，可以繼續買嘅。仲有一隻我哋中意嘅 PNW 係嘛 ？PNAW 咪唔記得咗個諗埋睇下咁上啦。PNAW 做嗰個做防毒㗎嚇，即係做嗰類型嘅嘢啦，即係網絡安全嚇，做呢咁都可以諗。同埋之後可以再繼續諗Robinhood 啦，可以繼續諗啦。其實好多嘢諗啊。如果美股咧就多嘅，即係都幾多嘅。咁啊，但係個前提就係咧。即係美國唔好搞到和晒先。而家我都講，我最擔心美國嘅兩個比較點講咧？即係兩個比較重要嘅考慮啦嚇。即係我自己係比較擔心就係呢個非法移民推高嘅工資啦，同埋佢孤立化之下美國嘅對外經濟嚇。呢個係要考慮。美國你睇落嘅經濟好好，佢係咪內部經濟？你內部經濟佢靠消費，呢個係事實嚟嘅。但係咧。佢好重要一樣嘢就係佢好多跨國企業啊，涉及所有嘅項目，即係唔同嘅部分，唔同嘅 industry 都有，而嗰啲係對外。咁嗰啲好多時咧，佢唔係單係一件物件嚟嘅，咁佢係一個服務嚟。咁而個服務咧，亦都好核心地咧，因為我信你啊嘛，以往我信你美國啊嘛，你會保我啊嘛。咁原來我見到你可以咁，原來我見到你喂，即係你同我再講一次，你話俾我聽，特朗普係普京啲 assets 咧，即係我唔敢否定佢，我唔敢肯定啦，但係我唔可以否定佢，即係佢做嗰啲嘢咧似係咁樣嘅。我都講早排已經講啦，唔係人哋講嗰時講，話早排我已經喺度講喎，即係似乎係咁樣喎。咁即係有可能啫嚇，即係有可能佢會做到啲，即係係咁樣出現，而個前因後果咧亦都有啲關係。咁但係咪真係咁樣咧？我冇證據啦，我冇辦法肯定啦嚇。咁即係你要聽證據嘅，咁我就話俾你聽，我冇噶啦。咁啊，純粹係推論嘅，或者難聽啲係陰謀論啦嚇，咁所以你可以 ignore 佢。但係你無論如何，你而家做緊嘅嘢咧，確實係孤立緊美國，係嘛？你見阿曼斯嗰啲嘴臉係咪？
咁所以 anyway， 即係你呢啲咁嘅嘢會唔會影響到你其他人嘅經濟咧？會嘅。咁有陣時啲嘢就係喂，你得勢好易衰回首，咁啊 OK 嘅。你唔係得勢好易衰回首咧，硬係咁樣拱人哋落去死咧，咁成件事就可以好禍。啱啱見到隻2255，睇下先。早排我哋講過呢隻股，係啊，啲大戶係咁買㗎嘛，咁啊買落嚟，跟住啲似乎炒翻上去。留意下啦，自己下呢啲股，我哋以前喺早幾個月啦嚇，早兩三個月啦嚇，咁樣呢隻嘢係有啲手影嘅，咁啊，但係係咪真係炒上去咧嚇？咁啊，即係冇跟啦，我冇跟進嚇，咁啊平平地你咪買1000幾百蚊咯嚇，咁樣等下啦。咁但係可以唔係而家嘅嚇，咁好啦，咁今日就講到呢度啦，好嘛？多謝晒大家，再見，拜拜。